好啦，咁咧第8題咧，我哋留意下啦，我要將 R 轉做主項。咁咧個 R 咧就喺呢度嘅。咁我哋咧首先咧就將個 X 除過去左手邊先啦，除過去左方先啦。咁除完去左方啦，右邊咧就剩翻1減 SR。好啦，跟住咯喎，繼續啦，我哋咧呢個1咧就可以減過去左方嘅，於是咧左方咧就變咗 S/X 減1，右方咧就係 SR。好啦，咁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咧仲要除埋呢個 R 過去嘅。咁如果想好睇啲咧，右邊咧就通過分母先。呢度咧就變咗 X/X， 右邊照抄。好啦，跟住咧就通分母啦。咁一個分線 X 寫晒啦，分子就係 S 減 X， 咁等於 SR。最後啦，我要將個 S 呢個 S 除埋過去左邊 ，OK。除完過去之後咧，左方咧就係 S 減 X， 分母咧就係 X， 再乘以我哋啱啱除過去 S。好啦，咁咧呢個咧就係 R 做主項嘅時候，等於乜嘢啦？